好翻嚟，咁我同埋林康正中間咧，話阿師傅咧，我哋又係咪要坐後啲咧？顯得我哋好大好肥大喎、阿師傅啊，真係仙風道骨啊！咁就係阿方發傑師傅啊，咁啊，其實講好耐啦，咁啊，大家可能有啲網友眼尾咧都認得佢嘅，即係之前去我哋另外個網友咧，阿蘇生嗰度啊，即係喺屋企度即係鎮宅啊，又同佢捉鬼咁樣啦。咁今日我哋會講少少鬼嘅嚇。咁點解頭先我哋播呢隻歌咧？即係其實咧就唔關你事嘅，就係唔知點解咧，因為我其實你入嚟之前我唔知啊嘛，即係我唔知係會點樣情況，所以我要整個 break 俾自己。咁關於即係啲咁嘅法科啊嘅歌咧，喂咁其實好多嘅，有咩道有呢樣嗰樣，但係我硬係咧唔知點解咧，就一講起天師啊，即係就係諗起呢隻歌嘅嚇。咁啊，而且我以前有訪問個師傅，你知唔知邊位啊？姓潘嘅，即係又係法科師傅嚟嘅。咁咧，佢話我問佢點解你會學法嘅，因為佢同我差唔多年紀啊，好似同我同年添嘛。佢話冇啊，佢睇完天師執位之後咧，就去學法。我話嚇，喂，呢個世界咁多唔同嘅情況出現㗎。咁好啦，阿方師傅，嗱，你嘅專業咧，我講一講。嗱，你一陣你可以提下我喎，你有咩講漏啊你喎？八字、紫微斗數、奇門遁甲、掌相風水嘅基本嘢啦，茅山，仲加項詠春添喎。詠春你唔好理佢住啦，有冇講漏啊？你嘅專業差唔多啦，差唔多都係呢啲啦。OK， 好啦，你其實我見到你咁多範啦，又八字又成，你師承其實係乜嘢門派啊？可以講係？嗱，如果其實啊，以前咧係有分啲門派，但係門派都係近可能呢幾百年先分得緊要嘅。係。早期就冇嘅，可能你跟邊個師傅學乜嘢，咪學啲乜嘢啦。咁而家就可能亦分咗好多類嘅門派嘅。咁但係都係同出處一元嘅啫。係。好似學八字咁，好多師傅教嘅。其實佢冇咩門派，有啲可能佢自己學。係。有啲係師承傳落嚟，但係個師傅都唔係好有名。咁就冇乜咩門派嘅喎。咁你點解點解會學呢啲嘢咧？幾時開始由細大你好有慧根啦？其實都係機緣嘅。係。每個人如果你係信有命咧，其實有啲人天生係對呢啲有興趣。有啲人就唔係。好反感啫。係。咁有興趣嘅咪會研究咯。咁我哋細個嗰陣時都係機緣咧，遇到啲叫做高人，佢講嗰啲嘢會覺得，咦，真係有啲道理嘅喎。咁就開始就自己研究，後期跟啲師傅學咯。咁你話最開始係自己買啲書翻嚟睇咁樣喎。都有嘅，嗰陣時10幾歲啫嘛。10幾歲。嗰陣時香港好多，因為你10幾歲，都好多啲圖書㗎，好多呢啲。唔多嘅，台灣多。係台灣多，香港有唔多。咁我所以試過80年代我都真係攞個篋去台灣買啲玄學實證書㗎。咁但係後期多啦。後期多，因為嗰陣時咧就。但係自己睇你睇得明咩？其實唔明㗎。咁咪師傅教下咁啊？其實要真係明咧，往往應該都係由不斷去接觸好多人實踐翻嚟先明。所以有好多人佢學咗好耐，佢唔明，因為佢實踐少。咁我哋比較着重實踐。咁啊真係要幫人算啦，咁啊不停去收集啲資料啊咁樣。咁即係過往咧，呢啲咧係有分開幾個層次嘅。係。即係如果一個教門應該係會有分開道啦、法啦或者術，即係道門。道法術點分？道門係講道嘅理念咯，道嘅理念啦，咁咪啲修行嘅嘢啦。法門係我哋講話真係要寫符嘅，或者有啲法門嘅。術門嘅嗱，好似啊睇相算命術啦、風水術啦、相術啦、醫術啦、武術啦，咁咪術門咯。即係五術啦，所謂。都係有分術門、法門同埋道門嘅。咁如果道門咧，就講道嘅理念啦。法好似而家好多時好多派別係神功嗰啲係用法門，用法門。咁有一啲咧就唔識嘅，佢淨係睇相算命風水嘅啫，嗰啲係都係術門。OK， 而家我哋嘅老友記風水河真係術門喎，如果咁講啊 OK， 不過你唔識佢㗎啦嚇。OK， 咁你咧師傅，咁你算係點樣啊？你有冇？我哋就係3樣嘢都要涉獵嘅。涉獵。喂，但係嗱，呢本同咧下一節嘅呢一條問題，但係我覺得而家咧學法嘅人有，佢又未必有涉獵道門喎都。因為點解依家嚟講，如果講係學法有型啊嘛，真係捉鬼喎，大佬。都唔係嘅。如果佢真係要修行咧，如果佢道嘅理念唔明咧，法門去到最高都唔會得到。
咁一定要明個道理先得㗎。咁但係你要行走江湖做嘢，咁就真係需要有啲法門。例如一啲師傅，我哋過往聽過啲師傅去幫人睇風水，點知間屋有鬼嘅，就係羅庚都掟埋，係會有嘅。所以就通常咧，如果以前我哋祖輩嗰啲祖師嗰啲咧，通常都係3樣都會一齊有。OK。咁但係今時今日學睇相咪算咯，風水咪算啦。佢未必會關乎法門。咁但係學法門嗰啲，佢又未必會修練去打坐喎。未必會睇啲經典嘅例如《道德經》啊、《陰符經》嗰啲，佢又未必會識嗰啲嘅喎。咁啊變咗唔係好全面。我頭先我聽講你話得道，咁何謂得道咧？即係升仙啊？算係啦，起碼都對個道嘅理念有個明解先啦。即係點解呢個世界會存在？咁你可唔可以用好簡單嘅方法？咩叫道啊？道嘅意思咧，其實應該係一種無影無形嘅能量產生呢個宇宙天地萬物嘅嘢。咁修練得道嘅人，其實就返本還原，係到翻道嘅境界。咁其實派嘅宗教都係講道嘅。包括就算佛教釋迦牟尼嘅話喺呢個菩提樹下49日觀星悟道啊嘛。佢都係得道嘅。都係講得道啫嘛。咁中國咧，其實道咧就自古以嚟都存在㗎啦，就唔係一定去到話老子嘅時間先講。因為應該比老子之前再早千幾年前，仲有一個叫許由嘅，一早都係講道。不過去到老子咧，因為寫咗本《道德經》，呢本經咧係被後世咧譽為金科玉律，咁啊傳，咁啊當然後期產生道教咧，早期係冇教嘅，各自修行嘅啫嘛。咁老子係咪都會有受？頭先你講過邊個話？即係老子之前係邊個先？佢有冇受許由嘅思想體系影響咧？一定會，一定有，一定。但係如果最早追翻上，應該都關乎係我哋中國嘅易經。因為《道德經》裏邊其實都係講緊差唔多易經嘅嘢。即係例如佢講話上下美醜啊、善惡啊咁啲，即係相對嘅嘢。係啦，都係一個相對。易經嘅易即係日月啫嘛。係啊，佢係講緊相對。所有嘢都係相對㗎，因為呢個宇宙係相對，因為中國人比較特別啲，中國人咧其實最早期唔係敬仰神，敬仰大自然啊。係，其實好多文化都係㗎。即係敬仰大自然啊！開頭你未有神之前啊。係啊。其實山川河岳啊，敬仰啲神咧係後期。同埋我先同咧你徒弟咧研究緊呢個即係《山海經》係奇怪嘅。OK，咁啊得閒其實《山海經》我覺得真係一奇書到不得了嘅呢個真係應該係有啲高人寫落嚟嘅，但係咧，因為而家咧其實每啲書咧好多時候會有咁嘅情況喎，傳一傳，有啲係加減。一定啦，呢個冇辦法啦，唔使講書啦，歷史啊或者乜，喂，我哋咁樣即係成日做實驗喺一班友圍喺度啊，喂，屌你老母咁講傳過去，都變成喂你食咗飯未啊？最後變成咁樣嘅啫，傳下。喂，咁你嗰陣學法咧，係你學法嗰個經過啊，我覺得呢個係點樣啊？都係其實冇乜特別啦，你唔會話要上山嗰啲噶嘛，都係自己不斷去揾師傅啊，撞到唔同嘅機緣遇到你師傅，因為我哋咧，我係屬於上茅山。你跟過幾多個師傅咁樣？如果法門係3個。OK，上茅山。跟上茅山。係。咁另外仲有2派嘅，不過呢個喺內地。內地，我喺香港學茅山。內地有另外2個。咁內地仲有咩？有四川啦，同埋。就喺四川。OK，都係四川嘅。四川。咁但係經歷話問教識，佢又繼續喺度喎。唔會嘅。即係低調啲。如果有留意咧，其實以前咧每一條村咧都會有可能有啲文藝婆、文藝公去做嘢。係有啲會代表穿梭陰陽界做嘢嘅，其實佢唔知點解無端端佢會識喎。有，因為我其中有個師傅咧，係一個女人啦。未至於每條村啊，每條村都有。多數有。唔識自然性，機緣巧合佢自然會通靈嘅。係。自然會通靈嘅。我見過。嗰啲係屬於陰傳。咁如果我哋而家真係跟某啲師傅學嘢，嗰啲叫陽傳。陽傳。咁啊，咁變咗嚟講咧就係，咁有啲人幫手做嘢。警察拎住嗰把咪警槍咯，睇下你點用咯。所以有啲可能係幫人嘅，有啲人害人一啲法。咁但係啲法咧，即係嗱係啊，其實個法門喺度，你點樣你愛嚟做乜嘢嘅啫嘛？咁但係一般嚟講，譬如我哋而家個城大都會入邊，其實我唔知啊。嗱，係咪都係捉下鬼啊、捉下妖啊咁嗰啲？嗱，嗰啲係其中一樣嘢。基本上，如果法門咧，其實最早期多數都係醫病。醫病，因為病咧，如果你睇中醫咧，好多病佢都係叫邪病嘅，風邪。中醫都係講邪噶嘛。係啊。其實係多數係會醫病行先。咁尤其是以前啲人學道嗰啲人咧，佢會周圍穿州過省，周圍去可能同其他人交流啊，了解個道嘅理念啦。咁嘅時間佢穿州過省，其實去到邊度可能無端端就撞到，無端就大親，無端端就六到可能嘅身體係受傷。咁佢有啲方法醫自己先得㗎。或者見到人哋有事，